今日嚟到同一個屋苑啦嚇，但係咧就唔同發展商嘅。上一次嗰個就係 Avon，今日咧就係 Evans Homes， 係 Evans Home。咁我哋睇下佢哋質素係點啦。咁佢哋相對貴啲嘅，咁就應該會靚啲嘅嚇。大家有多少少期望嗱？我哋由高去睇下。今日睇嘅第一間係3房，入嚟一入嚟啦，對門係生得順㗎，同上次嗰個好唔同。係地磚嚟嘅，上一次間就係木紋地板啦嚇，咁就咁睇落啦，呢個 showroom 仲係好新下嘅嚇，用咗一段日子之後，嗰個質素會點啦嚇？咁但係咧嗰個 hallway 細細地啦，好細啦，上次睇間5房冇得比啦嚇。廚房過嚟睇下，哇係即係我覺得好舒服嘅感覺，因為可能佢啲色調咧令人覺得係好舒暢嘅。即係房橙色啦嚇，咁佢咧就配埋呢啲咁樣嘅，即係係咪玫瑰金？又未知玫瑰金色啲啦。咁雖然咧可能撞埋佢會好痛啊，但係咧感覺上即係白色襯呢個好幾 grand 下咯，所以幾好我覺得。咁同埋呢度咧明火爐 perfect， 有4個爐頭啦嚇，咁點都好過係嗰啲 induction hob 度，即係火力唔夠啦。咁同埋我中意佢哋係用德國牌子 AEG 係啦，咁煙機係啦。咁呢邊咧，係啦，都係 AEG， 咁有2個爐啦，一個係烤爐，一個係即係普通嗰啲焗爐啦嚇。不過佢就冇微波爐，咁你就要自己買啦。咁雪櫃都係用呢啲咁嘅手，但係我覺得好似會好擔心佢咧，唔好易甩或者斷嚇。咁細細地嘅一個雪櫃啦，用金章牌，大家都好熟悉嘅牌子啦。Pizza 睇下有幾多格啦，有4格。唔錯啊，好過上次係得2格。Dishwasher 啦，應該係呢個啦，都係用金章牌，係啦，夠晒大啦，呢個都好唔錯啊。不過咧個星咧一樣係好細，係擺唔到落個鑊嚇。咁其他呢啲櫃都幾寬敞下，上面呢啲咧都游得好直下啦，啲角位咧都唔會話一劈咁樣啦。咁啊睇埋呢邊啦，咁呢個係食飯位。圓台啱晒即係香港人啦，或者 Chinese 啦嚇，咁因為始終傾偈方便啲啊嘛，同埋慳位啲咯，唔會撞到啊嚇。咁就個 garden 望下啦，方形嘅，咁又唔會話斜入嚟啦，咁又近門個位又有啲磚鋪咗，俾可以擺戶外椅，咁都好唔錯啊，幾理想。咁嗰邊我哋等陣會睇到咧，有個車房嘅，係唔錯，係磚嚟嘅。咁呢邊啦，係幾好啊！有個 utility room， 咁個 size 都幾好啦。呢度咧再有一個 storage room 俾你擺下雜物嘅，用盡晒空間啊！咁呢度有個星，呢個大少少都可以洗下嘢，都幾好啊，唔錯啊。OK 啊，都個 boiler 喺呢度，咁佢都係用 Ideal 啦，Logic 都係不過佢可能好似係有 water tank 或者洗衣機喺呢度。都係金章牌啦，above average 啦嚇。哇！呢個 radiator 咁大嘅，即係兩格㗎嚇。好，我哋過嚟呢邊睇個廳啦，個廳好重要㗎嘛，係咪啊？你款待客人一定個廳係最重要。不過嗱，以我自己呢個高度啦嚇，我覺得個樓底係偏矮嘅。咁但係咧你見到其實佢個 design 啊 style 咧都係有啲比較即係高尚少少嘅格局啦嚇，係有啲唔同嘅嚇，即係啲用料啊質素啊係相對好過前日睇嗰間嚇。咁佢油都油得 OK， 不過咧始終咧呢啲咧咁嘅角位咧收邊都係比較唔係太理想嘅，係啦，即係佢哋呢兩個發展商都嘗試即係學 Barratt Homes 咁樣用多種顏色咧，令到嗰間屋咧即係 modern 啲啊，有特色啲，但係就始終又有個技巧咧，就係都係爭啲啊嚇。咁啲窗邊啦，啲收邊都算合格嘅，係啦，雖然咧都係有啲瑕疵咁樣啦嚇。咁但係佢都即係試下用啲特色嘢啦，例如呢啲牆紙係一啲即係好布質咁樣嘅感覺啦，都幾好。咁啲櫃咧，你見到係都幾有特色嘅。咁呢啲喺呢度開嘅。
咁又唔會話驚有啲扶手呢啲咁樣咧會撞親啦。咁用呢啲係真係恰當好多啦嚇，有小朋友跑都唔會撞親。不過就相對係細少少啦，咁係咯就窄啲啦。你擺咗呢個茶几喺度都唔係太多地方可以走動啦。咁不過佢嘅最理想就係呢度都仲可以放多張凳啦，係啦。點解要放張凳咧？就係因為咧，其實呢個位置咧都係可以出到花園，望到出邊嘅花園噶。普遍咧啲屋咧都係即係喺廚房先可以出去噶嘛。咁但係咧佢連個廳都可以望到出邊同埋出到去，所以呢個係真係一個好大嘅優點啊！咁嗱，我哋再睇一睇啲地氈，比較一下啦。上一間啦，嗱佢哋咧係做得即係低咗平翻水平線啲嘅，咁所以呢啲格位咧，呢條巴咧就可以 fix 得好好啦，即係唔會話掉晒出嚟咯。上次嗰間就好唔掂啊嚇，咁呢間係理想嘅，即係適當嘅鋪地氈咯，係嘛？即係冇理由鋪到浮晒出嚟，咁啊踩咗一段時間已經即係披晒口咁啊，好渣咯。好啦，我哋繼續上啦，翻嚟啦。嗱，啲地氈鋪得都唔錯，不過咧嗱，如果你話油油啦，始終咧佢哋咧都係爭啲啦，係啊，即係鞋身嘅，即係同埋油得唔夠密實嘅，即係你見到下邊嗰層有啲白色嘅，係啊，即係油得求其咯。咁同埋呢一度又係啦，嗱，你見到呢啲咧啲漆油已經磨蝕咗啦，佢係好普通嘅一層就咁油油啫，就唔係嗰啲 gloss 嗰啲面嘅油油咯，所以就佢好快就磨蝕咗咯。咁呢個就麻麻地理想啊。我都中意佢呢個扶手嘅，都幾好。咁兩邊都油得算幾企理嘅啦嚇，冇乜太大瑕疵。嗱，呢間係3房嚟嘅啫。咁我哋睇咗主人房先啦，係啦。主人房話係應該係我睇過最細嘅主人房啦，樓底偏低啲啦，係咯。咁但係都幾靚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即係睇下衣櫃啦，衣櫃係好無奈地啦，其實得翻一半嘅啫。咁佢另外一半咧攞嚟整咗個台仔啦。咁但係佢咧係啲門咧，你見到係咧係閂得冚噶吓，貼晒嘅，即係非常之好，唔會咬咗啦吓，真係好好。梳妝台，哎呀呢個，哎呀嗱，妹麗開唔到啊！呢個假裝假狗，呢個唔係櫃桶嚟噶吓，佢即係純粹係一個。即係一嚿嘢啦，俾你可以放下化妝品啊，即係扮下靚咁樣，但係冇櫃桶嘅。咁冇辦法啦，因為即係地方淺窄啊。佢有 en suite 啦吓，咁睇下呢個，呢個係應該係膠嘅。佢有towel heating rail 啦，好長喎，夠晒暖就沖涼唔使驚凍啦。咁呢啲佢都用靚料啦吓，唔錯啊，幾好啊，真係好滑淨。咁啊，問題咧就係又係嗰個沖涼嘅地方啦。佢可能啲燈呢盞燈係咪燒咗？睇嗱，我望喺度，直情係閂唔到啊，係唔實嘅閂唔到，因為咧佢呢度咧係又係墜咗落嚟熬咗啦，咁所以變咗成對門咧係墜晒落嚟，根本就閂唔冚。咁啦，佢有埋上面呢個 shower 幾好啊，兩個咁可以沖得舒服啲。不過咧問題就係咧呢一啲磚啊，係一條一條罅嘅。大家可以想象到，如果有積嘅話，或者有毛，咁你會洗死啦嚇！即係啊，做太太嘅真係陰公啦嚇，係一定係要一塊過好滑嗰啲就係最理想嘅，清潔方便好多啊。咁其他啲啲膠邊都算 OK 嘅。一出到嚟咧，就呢邊咧就係一個 family bathroom 啦，咁都幾寬敞嘅，係啦，係舒適嘅。我最中意就係都係方形咁樣，係真係寬敞嘅好多。咁佢啲抽氣扇咧都係靜嘅，就唔會上次咁樣好嘈嗰種牌子啦吓。咁基本上啦，冇乜嘢可以挑剔嘅。廁所好似好細咁樣嘅，係嘛，好細喎，係咯，好矮嘅。應該有用咁同埋咧，佢呢度咧出嚟咧就係一個係啦 water tank 或者叫 cylinder 啦，咁就係預防即係唔夠力啊個 boiler，咁咧你沖涼啦，可能多一個人一齊沖都仲 OK，咁因為有個儲水啊嘛，咁就係啦，好似上次嗰間5房得一個 boiler，我就好擔心佢真係唔夠水力啊，亦都唔夠熱水啊，最緊要就係。好，我哋行入嚟睇呢間房啦，呢間係 BB 房嚟嘅，但都幾大喎呢間 BB 房。係啦，都算有啲誠意嘅，即係佢都有啲特色啦。講翻小朋友冇咩特別多嘢要提及嘅。
即係都幾 OK 啦嚇。呢個相對貴啲係有佢原因啦，因為佢啲手工係相對好少少。咁我哋可以望多少少個 garage 喺呢度啦。咁佢 garden 又好啲啦，唔會話哇同人哋 share 好多個喺間一間個劏房咁樣嘅 garden，咁係自成一格嘅。專長嘅 garage 啦，係啦，夠晒實淨啦，鋪得相當之靚啦，係唔錯。睇埋最後一間房啦，呢間係 second bedroom， 有個松木板啦，咁等你可以即係釘啲編一啲嘢喺度啦，咁樣提示啦。咁樣一張書台，但係咧好不幸咧就係唔夠空間擺衣櫃啦，所以就慘啲啦，係咯。其實屋企人啲衫都唔知可以擺喺邊，呢個都幾慘。大致上 OK 啊，都算用料都唔差，起碼佢冇嗰種焗漆味啦。大致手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去睇啲真係 available homes 啦。今日睇咧，其中一間係3房嚟嘅，咁呢個係個 living room 啦，普通嘅設備啦，即係有啲嘢係唔包嘅，咁但係我哋睇整體啦，啲油油啊，各樣嘢都幾好嘅，幾理想，都幾闊落啊！呢個 living room 係啦，都唔錯。難得佢有間真係 available， 唔係呢間係啱啱賣咗嘅嚇，都係冇嘅，佢俾我哋睇嘅嚇。咁呢啲都好理想嘅，做得唔錯，係啦 ，OK 啊，幾好啊，好，跟住我哋過嚟呢邊啦。我哋咧就睇個廚房啦，其實都幾大嘅喎，比我想象中大啊個廚房。係啊，哇，好唔錯喎！如果係3房，咁佢呢啲咧都係頭先講咗係 AEG 嘅牌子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得一個細少少嘅 oven 嘅啫。咁雪櫃啦，係啦，都 OK 啦。即係其實大致上咧都係咁上下啦嚇。佢有4格，不過廚房真係大又係啦，係明火爐啦。洗碗碟機咧就要自己加錢去再做 top up 啦，係啦。咁啲地板都係啦，又要額外加錢嘅。咁出邊個 garden 啦，就個 shed 咧都係啦，你要加錢啦。個草地都係啦嚇。咁但係其實整完都幾好嘅，佢就反而係向外斜少少嘅，咁可能會相對好啲。咁呢間就冇 garage 嘅，呢個食飯位置都夠晒寬敞啦，好唔錯，係咯，幾好喎。不過我覺得係有啲焗漆味嘅，佢係啱啱油完啦嚇，少少刺眼啦，咁大致上都唔錯。好，喺樓上睇下啦。咁沿途都幾好嘅，都做得唔錯。見佢呢啲收邊都幾靚下啦。我未分到邊間主人房嚇，冇分啊，可能係呢間啦。我哋睇呢間啦，呢間因為主人房。誒唔係喎，佢冇 ensuite 啊嚇，但係咧啲 room size 係相當大啊。因為我都難分到邊間係主人房，因為間間都係大嘅。咁真係好唔錯，好寬敞。咁佢加咗呢啲咧，我諗係安全啲啦嚇。咁你唔會話擒上去，因為佢呢個位都幾低嘅。如果即係啲小朋友易擒上去就跌出去啦。咁佢都有諗過呢個安全措施。咁呢啲位你可以放下衣櫃啊，咁樣都好唔錯啊，幾好啊，幾市正。好，我哋再睇啦，因為要快啲。咁啊睇呢間啦 ，second bedroom 啦，一樣啦，係大嘅 size 啊，好唔錯。冇咩特別瑕疵想講，因為佢都真係油得相當之靚嚇，各樣嘢都做得唔錯。係啦，地氈亦都鋪得幾理想，幾好啊。好，我哋過埋嚟呢間啦。哇！呢間一樣都係咁好嘅 size 啊，非常之 decent 啊。係咯，可以擺3間都係 double bedroom， 即係有幾多3房係可以做到咁好啊？咁呢度咧有一個少少嘅儲物室啦，係非常之細嘅，但係呢度都有足夠空間你擺書台嘅衣櫃，好 very good。咁咧佢咧嚟到呢邊啦，得一個 bathroom 嘅啫，係得一個。咁佢都做足晒啦，有埋幾好嘅玻璃浴屏啦。咁呢個浴缸啦，佢咧就唔係一塊過嘅，佢就係擠咗膠邊嘅啫，係啦，silicon 咗嘅。咁佢有諗啦，起碼唔使驚啲水咧咁樣喺度滲入去，係啦，都幾好啊，唔錯。好，呢度啦，我哋見到
佢都係有個 cylinder 嘅，誒驚你唔夠熱水啊，所以佢都有諗埋啦嚇。OK， 好啦，我哋完啦。Thank you。好，咁佢呢度有好處咧，佢個 driveway 就係呢度，雖然冇 garage，咁起碼都泊到2架車啦。咁有 EV charger 啦，電車都 OK 啦，係啊。有啲大風嚇，我哋而家嚟睇嗰間係5房嘅嚇，510啊，個價錢係510啊嚇，唔係號碼。我哋睇下有咩特色咧，開咗嚟啦。哇，係，即係好唔同啊嚇，好舒服啊，好大啊。好啦，我哋閂門。好，睇下先，睇下個嗱地板啦，真係木紋地磚，係啦，好靚啊，鋪得呢啲。有啲似我以前香港間屋咧，都係鋪呢隻嚇，鋪得好好。咁我哋睇個廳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，係嗱呢個咧有質素嘅長毛地氈啊，嗱呢啲貴啲嘅嚇，咁佢都係整得好唔錯啦，長毛都係整得超級攻頂啊嚇，所以貴啲係唔同啲嘅。哇，你睇下嗰個 living room 嘅 size， 即係大頭先嗰個好多係嘛？可以擺到啲彎形幾多座啊？5座嘅 sofa， 跟住呢邊仲可以再擺多一張單丁嘅 sofa。不過唯一不足之處就係樓底相對低少少啦嚇。咁呢啲係啦，佢都好有特色啦，佢啲用咗好多心思去佈置個廳啊。咁佢哋而家傳統都係中意呢隻色噶啦，一係就用橙少少啡啦，一係就用呢隻咁樣，我都唔知隻叫咩色啊。灰又唔係灰綠色啊，有少少米啦，米灰色啦，我可以話係咯。咁同埋襯一啲綠色嘅窗簾咁就，即係個感覺係返到屋企係好 warm 好舒服。好啦，睇完個靚廳，我哋咧去睇廚房啦。未睇廚房住，佢呢度地下咧有一間書房嘅，咁啊細細地都幾好噶啦。哇，我覺得踩啲地氈真係好舒服啊！即係你見到咧，佢洗完之後咧有個印。因為係長毛啊，所以係踩落去係好有感覺。咁佢呢啲咧都佈置得好有格調啦，係格底，好似啲皮嘅格咁，有埋啲縫印咁樣啦嚇。好有特色嘅牆紙嚇，幾好啊！喺度都幾清靜啊，喺度有間書房係嘛，我幾中意咁樣嘅。咁然後咧就再嚟呢度啦，未住呢度咧應該係下次啦。下次哇係有啲品味嘅喎，你睇下佢呢啲。唔係就咁單嘅一塊瓷磚，係有紋理嘅，有啲織紋咁，跟住配呢啲好舒適嘅綠色啦。客廁都咁有心思嘅，你可想而知佢其實啲手工都係做得真係相當唔錯嘅。嗱呢啲佢都幾好，係啊。同埋咧，佢嘅特色就係佢用呢啲咁樣嘅門啦嚇 raw 啲啦，唔會油到白晒啦，即係都係令到間屋咧有翻啲點綴啊。咁呢個咧木咧就襯翻你呢個扶手嘅木啦，係啊，所以佢有諗噶。好，我哋嚟廚房啦，哇係好大，我哋聽一次先。嗱嗰邊偏廳，好圓台餐台啦，再嚟呢邊廚房右邊左邊啊。我又不分啦，開始，哇，夠晒大啦，係咪啊？同埋咧，佢唔係用啲 gloss 面啦，有翻啲特色嘅一個框形嘅。之前我都介紹過啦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嚇。咁咧係啦，雪櫃都係一樣啦，個 size 一樣噶啦，都係4格。咁佢呢個咧就用翻呢一款嘅唔會撞到嘅扶手啦。咁呢個係好啲嘅，不過就冇嗰個金色嗰個咁 grand 咯。咁呢個 oven 就係細細地嘅啦。咁都 OK 啦，有晒誠意啦，2格係嘛？咁唯一不足之處冇微波爐咯，反而唔用微火爐喎，用 induction hob 喎，咁就冇咁勁嘅火力咯。哇，個星對唔住真係要彈下啦，好細啊，細到咁樣點搞啊？嚇，真係好唔掂。喂，嗱呢個就夠大啦，都係金章牌啊！呢個咧有紅酒櫃嘅喎，哇！咁好啦，呢邊咧仲有一個 utility room，咁所以點解嗰邊個星咁細咯？因為呢個大啲，
呢個星就大好多啦。咁呢個咧應該係洗衣機嗰啲，就應該喺呢度啦。係啦，喺呢度。咁又係呢隻好舒適嘅，佢有淺綠，有深啲嘅綠，係啦，有一個對比咁樣，所以即係佢都好有心思去諗啦。個 boiler 都係 ideal logic 咯。OK， 我真係好中意呢度啊，溝通容易啲啦，圓台。咁係啦，呢個係啦，佢嘅廳出唔到去啦，咁佢廚房咁樣呢度都幾舒適噶。好，咁個 garden 咧就係平坦型啦，好舒服啊。雖然唔算話好大，但係即係夠用咯，係嘛？你都可以前面擺戶外椅啦，對遠處都可以有個 BBQ 嘅，即係你可以鋪翻啲嘢咁，你可以擋下太陽咁，都夠用啦，唔使剪草剪得咁辛苦。好啦，我哋上樓上啦，啲油咧就求其少少啦，所以呢度咧好易甩漆啊。咁但係佢呢啲即係縫位啦，呢啲都其實都做得唔錯嘅。啲手工都幾好，其實呢間，哇，好有心思啊！我哋睇主人房先啦，哇，好有誠意啊，係啊，即係水晶燈，跟住三邊落床都夠晒位啦。咁個衣櫃啦喺呢邊啦。咁佢都係鎖得好冚嘅，係啦，唔錯啊，好好。咁我影到我個樣啊。好，呢邊啦就應該係個，唔係話佢一個 storage 嚟喎。哇，呢個有個位俾你擺衣櫃咯，我以為有個 ensuite添，呢個冇喎。我望下呢啲位啦，都幾好啊，呢位呢啲做得，即係啲貨貴啲嗰啲，當然佢啲手工係更加靚啲啦，係啦。呢啲佢都係油得非常之直嘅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去睇房啊嚇。睇邊間啊？呢度有一間幾有特色喎。個特色咧唔係話真係好嘅特色，而係佢咁樣有一條細嘅巷，然後先再轉彎啦，先係到達間房嘅。咁佢都 OK 嘅，都係三邊落床啦，有埋梳妝台啦。咁啦，原來呢間先係主人房啊，因為佢有個 ensuite 喺呢一度。係啦，個 ensuite 就細細地嘅，斜斜地啦。咁啦，佢咧就有個係 shower 嚟嘅。咁呢個咧好不幸地啦，都係鎖唔埋嘅。係咯，我唔明呢個即係呢兩個發展商都係啲 shower panel 都有啲問題啦。我都會同佢反映翻啦，唔知點解會係咁樣。咁佢咧個好處咧，即係有好似彈弓咁樣咧。如果你閂唔實咧，佢係自動咧會幫你閂實埋嘅。咁所以都幾好嘅，喺設計上，即係啲靚嘅衣櫃先會咁嘅咋吓，即係自動幫你閂埋。即係你我自己閂唔貼啊吓。出邊咧係一個好大嘅發展嘅屋苑，所以都幾難得嘅，即係近市中心。不過咧就樓底低啦，你睇下我呢個高度都已經差唔多可以撞到盞燈，所以都幾麻煩啊！男士要小心啲啊，一係就唔好裝呢啲燈咯，係貼住司靈嗰啲就會好啲啦。OK， 出邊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睇埋呢一間啦。哇，呢間都唔錯喎，喂，幾大下喎！哎呀，我見到呢啲質地。呢啲牆紙我諗起有啲紫菜，有啲唔係有一隻食物咧，零食咧係有啲一條條紫菜黐住噶嘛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有諗到食。咁佢呢邊咧就有唔辣嘅衣櫃啊，入場衣櫃啊，所以好正。哇，係好大啊，真係超啱女士啊！哇，仲有埋一格一格可以俾你放啲即係襪啊、底衫底褲啊咁樣，我好中意啊！咁同埋都幾大啊，有晒空間俾你走動啊，三邊有埋一個櫃仔，仲有埋書台，都仲有空間，所以呢間係其實都幾大下。係啦，出邊咧好開揚啦，望到一個田園景。
OK， 好啦，我哋咧應該仲有呢間房要睇嘅。啊，呢個小朋友房好靚啊，粉紅色咁樣，即係用啲 LEGO 嗰啲pattern 啦，做一個牆紙咁樣，幾好睇喎。哇，好開心啊！小朋友有自己嘅衣櫃啊，你睇下，好大下喎，幾靚。即係佢咧每一間房咧都好似有一啲唔同特色嗰啲 handle 啦嚇，即係有啲金色，有啲就係貼嘅銀色，有啲就係咁樣好似樹枝形嘅黑色咁樣嘅特色，幾好啊，唔錯啊，一樣啦，都係游得好理想嘅。冇乜嘢挑剔啦，係我唔係樣樣都挑剔嘅，咁係真係有嗰句先講嗰句嘅啫，咁真係唔係太多嘢，有啲嘢要批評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好啦，走啦，我哋。買呢間。好啦，我哋買呢間啦。啊This one is on at 370,000 and it's sold as C. Okay, yeah. So it's a good buy. It's Yeah, got yeah, all the really flooring good. in. It's got the turf in. OK， So 我哋而家睇嘅係4房啊，370幾啊，算抵啦嚇，因為佢包埋草地啊，各樣嘅 flooring 啊。我哋今日呢度咧係4房嚇，咁我哋幾好喎，好寬敞下噶。咁入門口啦，呢度咧就係個客廁啦、例牌啦。咁正常嘅油油啊，呢啲收邊又幾好啊，咁樣都唔錯嚇。係呢間個發展商有翻啲質素啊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唔好等啦嚇，直接去再睇埋。嗱呢個咧佢哋嘅呢個唔係真係木嚟嘅，呢個係仿木紋嘅膠地板啦，係啊，呢個叫做咩啊？Vinyl，咁即係廁所用嗰種質地啦。咁呢邊轉過嚟啦，就係個 living room 啊，都相當大啊個 size， 手工都唔錯啊嚇。幾好，即係有啲角位咧，死角位都游得 OK 嘅，亦都唔會話即係攣咗咁樣。係真係有啲質素㗎喺呢個發展上。好，我哋而家直接去睇廚房啦。係好大下嘅，雖然咧你話叫 open plan kitchen 咯，大油煙啲，但係你個空間咁大好多咯。咁呢邊啦嚇。佢呢啲全部包埋啦，係呢個價錢。咁呢個又係好處有2格啦，係啊，即係烤爐、焗爐、雪櫃呢度，即係例牌啦，係得4格嘅 visa， 係啦，夠使用啦，微火爐。咁呢啲都係咧，即係 dishwasher 佢就包埋啦，都係金章牌。咁咧呢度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佢有個係咪 utility room 咧？嗱個 consumer unit 喺呢度啦，咁咧呢個洗衣機就擺咗喺呢度嘅，咁都算係幾好啊，偷咗個位出嚟，咁你洗衫唔會太嘈啊。咁啲門幾好啊，用啲有特色啲 raw 少少啦，即係你膠就有啲品味啲啦嚇。咁我哋睇埋個 garden 啦，咁個 garden 咧就遜色啲啦，因為佢係好斜啦，同埋好似即係有啲3尖8角咁樣。咁佢有個 shed 喺度啦，不過佢就向個外斜都算好嘅。咁你可能上樓上會睇得清晰啲，佢都喺有啲劏房式嘅 garden 啦。咁呢啲就唔係太可取咯。好啦，我哋上樓上啦。咁係咯，傳統呢啲灰色地氈啦，係咯。咁但係佢都游得都幾好啊。係啊，因為我都冇乜嘢瑕疵講啦。對於佢啲油油啊各樣，佢都係執得幾靚先交貨啦嚇。咁呢一間咧，我相信咧應該係主人房嚟㗎啦。咁呢度呢嘢係，我覺得係幾可喜嘅，就係即係 room size 相當理想嚇，擺 double bed 可以擺衣櫃，再擺埋書台啦。佢呢度已經有一個衣櫃送埋啦嚇。哇，係好唔錯啊！睇下，同埋打開係冇嗰啲即係甲醛味啊，嗰啲刺眼嘅味道咯，所以佢啲用料係算唔錯啦嚇。咁我哋睇埋呢度啦，
係啦，有 ensuite 嘅，細細地咯，咁所以咧佢就用趟門啦。咁問題都係，呢間 OK 啦，嗱呢個咧係玉屏係鎖得埋嘅，其他嗰啲咧係全部唔知點解對門係鎖唔到嘅。咁呢個佢都係保持翻個質素啦嚇，希望佢若干年後都仍然 OK 啦嚇。好，我哋再去啦。好，睇邊間房先啊？好，呢一間咧就應該係細房啦，咁佢就個樓梯位咧就冇咗一橛出去啦，咁所以咧就細少少，咁可能只係擺個 single bed 啦，咁一個雙書台咁就係咁啦。咁呢間就相對弱少少。好，再嚟啦。好，呢間第二大嘅房，咁啦係啦，一樣啦，無懈可擊啦，呢個 room size double bed。咁我哋望一望個 garden 咯，不如？可以話唔算劏得太勁，因為佢只係呢左右兩邊劏啫，咁佢前邊起碼唔係啦嚇。咁不過都係即係我都唔係太中意呢種咁樣嘅黐埋人哋嘅 garden 啦。咁佢個斜咧都可接受啦，又唔係話成個斜都 OK 嘅，起碼佢左邊咧都係平嘅。OK。仲有一間啊嚇，我哋呢間房啦，嗱呢間都唔差㗎，呢間咁 size 係好市正，佢真係揀得好好嗰啲房，係啊，質素都唔錯，起碼啲地氈都冇話拋出嚟啦。嗱呢啲位咧，佢都係收得好好啦。有一個 family bathroom 嘅，咁窄身啲啦，咁你呢度咧就如果你入嚟睇下啦。你會見到咧，其實應該係裝唔到個screen 嘅啦嚇 glass screen， 因為貼住對門，咁所以都係要用肉鏈噶啦，係啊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啲咧就係啦，就係呢啲有紋嘅磚咧，就食晒啲毛入去就咁煩嘅清潔。咁同埋佢係唔到頂嘅咯，嗰啲磚。咁呢啲咧就如果濕咗就咁煩啲，同埋易發毛，好難處理咯。不過佢有窗都算幾好。係咯，都 OK 啊，唔錯啊，呢啲都做得好好啊，手工都唔錯。你擠呢啲都擠得好靚下，係咯，你睇下，好似正，唔錯喎，係喎，有驚喜喎。咪睇晒啦，我想問，呢個係咪有個 water tank 㗎？係啊，佢一樣係有 water tank，咁啊夠晒水力啦，同埋熱力。OK， 好啦，我哋落翻去啦，因為時間好緊迫啊，因為佢難得騰到出嚟俾我睇。Yeah，love it 。上一集都提及過啦，咁3個發展商之中咧，呢一間咧就係比較貴嘅，咁你可以睇一睇翻啲價錢嘅比較啦。咁呢間 FX Homes 咧都有提供2、3、4、5房嘅，咁睇下你哋需要啲咩啦。咁2房咧最平咧就大約270K，咁佢唔係 apartment 嚟嘅，係 terrace house，咁所以相對 apartment 就貴咗好多啦。咁都係啦，一分錢一分貨。如果你要好嘅質素啦，咁就要考慮 Evans 啦。咁如果你話我唔介意住2年或者長3年啦，咁有啲嘢要整，我冇所謂嘅，咁你就揀平啲嗰2個啦。咁我就相對啦，咁我梗係推介 Evans Homes 啦，因為質地好啊嘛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咧，就歡迎你聯絡我啦。咁我可以咧就提供啲資訊俾你聽，邊啲係 available 啦。咁價錢又如何咧？咁有啲咩更加多嘅注意嘅地方咧？買呢啲屋嘅時候，咁同埋可以拗多啲 discount 啦。當然，呢間 showhome 咧就比較近M1 嘅嚇。其實呢一邊就冇咁理想，因為嗱你會聽到啲嘈聲啦，我哋感受一下。即係都好 busy 啦 M1， 咁你呢度就會相對大層啲同重啲咯。嗰啲咧一路去啦，去嗰邊啦，嗰啲就會好好多啦，即係始終唔會好受嗰條公路影響啦。咁嗱對面嗰邊咧就係Avon嘅啦，咁呢一邊咧就係 for 係啦，就係 Evans。咁再落咧就係 Countryside， 原來有3個大發展商喺度啊嚇。即係我哋睇2個就夠啦嚇，咁睇下大家有咩評價啦，想買邊一間啦。好，我哋走啦，拜拜。